聖經約書亞嘅9章26節，於是約書亞這樣待他們，救他們脫離以色列人的手，以色列人就沒有殺他們。呢度講嘅他們係指喺迦南地裏邊嘅基遍人，基遍係一個大城，但係佢哋選擇嚟到去投誠，嚟到去約書亞，所以就派人同約書亞嚟到去講和，話俾佢聽，我哋係住喺好遠好遠嘅基民，就呃咗約書亞。約書亞同佢哋簽約或者係應承唔殺佢哋，冇先祈禱耶和華，結果做咗一件唔應該做嘅事。但係既然間做咗啦，既然間應許咗，後尾佢哋發覺佢哋原來真係住喺佢哋附近嘅嗰啲嘅居民，照理應當係將佢哋滅絕，但係因為已經有承諾在先，佢哋就冇殺他們。所以呢度話俾我哋聽，約書亞就這樣待他們，救佢哋脫離以色列人嘅手。求主幫助，我係鄧英善牧師。